歡迎翻到嚟奇靈怪怪啊！今次呢，我就同大家講下陰謀論啦，就係有4700名嘅官兵啦，可行性三架呢個咁啊，想測試喺個 Operation High Jump 咧，就被逼提出嚟啦，就話啦，其實呢個呢，其實係一個極秘嘅軍事行動，咁目標呢，其實做咩呢？就係揾呢個南極洲嘅納粹基地。咁呢個伯德海軍上將呢，其實呢就係俾人派去同德軍作戰嘅，甚至乎呢就隱藏呢喺呢個極地地區嘅 UFO 啊打交啊。咁當然啦，係冇任何歷史同埋科學根據支持呢啲有關於外星人啊納粹基地嘅學説啦，但係都眾說紛紜啊。咁譬如呢，就講下呢個納粹南極基地啦，即係佢所講嘅211港啦，211基地啦，咁就謠言呢，就話啦。喺二戰期間呢，呢個納粹呢，其實一早就喺呢個南極洲嗰度建造咗一個叫新斯亞本嘅秘密基地啊，而且佢亦都係一個軍事層級嘅堡壘啦。咁佢哋認為呢，呢個美國點解要即係 CIA 要掉大錢去做呢件事呢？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哋覺得呢個 Operation High Jump 啊，就係為咗摧毀呢個堡壘啊。咁事實上邊嚟講呢，即係雖然確確實實德國係喺1938年嘅時候有派過一個探險隊去南極啦，但係咧其實佢只係想揾一個捕鯨基地嘅地方可以建立到一個港口咁樣嘅啫，實際上咧就冇任何所謂嘅堡壘喺嗰度咧，都冇發生過咩秘密戰鬥。但係啲人就話，如果你只不過係為咗去勘探，點解要派差唔多成4700個人，仲要咁多架艦船呢？咁其實呢，嗰啲艦船呢，同埋嗰啲人呢，其實好大部分都係非戰鬥人員，或者係一啲唔係真係攞嚟打仗用嘅船艦嚟嘅，佢只係可能係偵察船啊，或者係啲破冰船啊嗰啲之類嘅嘢嚟嘅啫。但係啲人就好多誤解啊，令到呢件事就好多謎團啊。而且佢亦都係經過多年之後，先公布呢個文獻同埋公布呢個有關於內部消息咧，先令到啲人開始慢慢咁覺得呢件事唔係陰謀論啦。咁第二個講法咧就係話啦，有啲秘密嘅外星人同埋啲不明飛行物體嘅遭遇事件啦。咁嗰啲謠言咧就聲稱啦，咁咧就話呢個Richard 咧就遇到好多好先進嘅飛碟型不明飛行物體喺個天度飛嚟飛去啦。咁嗰啲陰謀學者咧就話啦，佢哋認為咧呢個外星人啊同呢個納粹嘅死剩種一齊聯手啦。咁佢哋就令到呢個即係佢哋嗰啲合咗一齊嘅嗰啲飛碟技術，就令到美國咧就覺得搞唔掂啊，就打輸，所以先至會咁早撤退嘅啫。即係去到即短短幾個月就走。咁實際上咧，其實呢個謠言咧就源自於啊喺呢個1947年，有一個智利嘅一間報紙行去對呢個海軍上將去做採訪嘅。咁咧呢個訪談咧就成日都俾人哋引用，錯誤咁引用咗。咁其實佢當時咧就冇講過任何嘅外星人，亦都冇講過任何有關於納粹呢樣嗰樣。佢嗰陣時淨係警告講過話美國需要做好準備，以應對呢個飛越極地地區嘅襲擊。咁佢呢個意思咧就係可能話係有一啲寒天雪地嘅襲擊都係襲擊㗎嘛，所以佢未必就真係講外星人嘅。咁我覺得就係啲人諗多咗，因為太敏感啦，佢聽到之後。咁第三個咧就再跳離少少啦，咁就係關於呢個空心地球與呢個阿加塔爾嘅神話嘅。咁咧就有一份好廣為流傳嘅，就話係呢個 Richard 嘅秘密日記啦。咁裏邊咧就寫住啦，就話佢揸住架飛機就飛越咗一個喺極地中間嗰度一個開口嘅有個窿啦。咁咧佢就話發現咧個地球入邊咧，即係佢飛入去嘅時候就發現裏邊有一片片呢個綠油油嘅草地。咁咧佢話佢入去嘅時候咧，就見到好多啲地底人喺度歡迎佢入嚟又好，咩都好，唔知佢點啦。咁佢就聲稱係咁啦，但係事實上邊咧，呢份日記咧其實就係完全係捏造嘅，即係啲人係即係為講而講嘅啫。咁而大家都知啦，地球其實係用岩石同岩漿構成，佢唔係空心噶嘛。咁呢個就係一個陰謀論咁樣，就
令到好多人都覺得啊，會唔會係真有其事呢？會唔會係真係咁恐怖？裏邊又有呢樣嗰樣飛嚟飛去呢？有 UFO 呢？咁其實大部分可能都係冇嘅。好啦，多謝大家聽呢一期有關於陰謀論嘅奇靈怪怪。如果大家有啲咩想聽嘅話呢，可以喺下邊嗰度留言，我再睇下揾俾大家聽下，再查下資料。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